揸你錢嘅。唔係啊，我係養嗰個位嚟，係我揸你錢嘅嘛，咁唔使俾佢。嗰頭咧，我淨俾阿肥啊，俾錢嗰位喎。係啊，佢跌咗之後又唔執翻。反而阿 Leo 喺度抽咗幾隻球咧，佢完全出嚟咧就九百，真係攬住佢啊！係啊，但係佢夾硬住都冇計咁就。如果我唔傳，夾硬俾人即係捱住。你直企喺度啫，阿 Leo 你上嚟，你知唔知示範一球俾人嚟睇點樣點樣射落門？你又變咗俾人？你阿基嗰啲，你仲好？你係阿基啊？我學唔到啊！好親近佢，我學唔到啊！想好啲搞錯啫，我學唔到阿基啊！我一隻嚟啊！係啊，跳球，跳球中未啊，早走。喂，佢攞得咁靚，我以為冇手機啊。我入去，一號位。係咯，又跟住嚟驚佢咯。攞咁靚之後，嗰時有一架，成咗佢。係啊，你入咗入咗嚟咩咯？嗰時係有啲鬧底啊，嗰下。呢度要入球嗰球，呢度要入球。Eric 仔幾夠水平啊！因為佢遮咗遠處咁樣樣射唔到，但係啱嗰個高佬遮咗遠處咪抽佢。大佬彈 Q， 咁抽得唔夠幾靚啊！大佬猜曬，我都靠膽下聽唔使換球啊！我拍咗曬嗰個球，因為佢真係空曬射塔 Q， 大佬罰球，投出去話射中，要教多嘢，射中啊！大佬彈 Q， 投出再一球，我真係有啊！一定有啊！一定有，係嘛，大佬？係啊，我都係。唔係我膠球咁靚，唔係啊，我都係，我都係。你前波入啊呢度，擺一擺嘅咋？我都算啊，最啱嘅。係好容易擺啊！擺一擺嘅啫，點嘅音？先係分區頭，先係分區頭。嗱，都有風險㗎，如果啲人唔熟，即係慘啊！俾人一條唔熟就問，係咪好？講啲落去，話碎啲撚樣，幫唔到你啊，幫唔到你啊！
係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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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知人聽佢啊！大佬都會嚟咧，係最正嘅。魚兩個頭正，好有味。好咧，你啦，都話落去。Thank you.
點到金尾。看我的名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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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睇波都入嘅。但我玩波其實都係第二排。我玩啲又難過。唔係玩法咯，唔玩法，啲鬼就係嗰啲鬼最多啦。啲鬼攞分出，攞分出就係杯都玩過，跑咗位。咁我習慣咗係，即係睇佢跑。邊個鬼嘅？我啲馬都跑過去，個波飛埋嚟，好多嘢。即係跑咗落去就有個波會飛埋嚟嘅啦。佢哋嘅睇法就係你係咪你都要跑前？唔係啊，我見跑到佢。下次啊，見到人哋寫住咩七點前就望你啦嚇！應該咁貴，佢今日算你成，我哋一嚟到咧，有人冇？有人即刻要點出聲咯？咁咪咯，屌！香港，香港嘅就變咗唔使咁樣啦。所有賽事啊，全部。
我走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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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了
一出去咪上橋過對面大坑上咪工人廣場咯。呢度靠我熟啊呢度。拜拜。